Hello YouTube，我係 Carson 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AI 智能填表系統。咁呢一個系統咧，主要係幫公司去填寫一啲好繁複嘅表格啦。唔知你公司會唔會有一啲表格咧，成日都要去填嘅？咁然之後每一次填都要特登返公司，然之後打開電腦逐格逐格咁樣填落去，又嘥時間又麻煩。咁呢個系統咧就可以幫到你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用咗一個 example 嘅表格啦。咁呢一個表格就係我喺政府網站嗰度求其揾咗一個嘅啫。咁佢就係申請喺香港電台嘅地點咧去拍攝外景嘅一個申請表格。咁你會見到啦，入邊嘅所有資料咧都係十分之繁複嘅。咁我哋今日就整咗一個 WhatsApp 嘅 AI 填表系統，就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咁好啦，我哋依家試一次先啦。好啦，咁依家我哋就會去 WhatsApp 咧試下用呢一個系統咯喎。咁我哋可以用打字嘅方式同佢對話啦，或者用錄音嘅方式同佢對話都可以。咁我哋依家就試下用打字嘅方式同佢對話先啦。咁我哋首先就同佢講話 Hi， 我哋依家想填寫呢一份嘅表格啦。咁你就會見到而家個系統接收咗我嘅信息啦。咁然之後下一步咧就會去我哋嘅 AI 小助手啦。咁佢就會透過 ChatGPT 5.2去分析我哋嘅信息，咁然之後去回答翻我哋。咁你就會見到啦，我哋啱啱嗰個表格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咁 ChatGPT 就會喺度問晒我哋所有嘅問題啦，就係例如公司名稱啊、地址啊等等嘅嘢嘅。咁如果咧你答漏咗嘅話咧，ChatGPT 係會追問翻你，直至所有嘅資料係填寫正確，咁佢先會開始幫你填表嘅。咁我哋依家就試下先啦。咁我哋特登咧就寫漏個公司名，咁就睇下佢會唔會問翻我哋，喂，你寫漏咗個公司名喎。咁我哋依家就試下啦。好啦，依家佢接收咗我哋嘅信息啦，咁然之後佢依家就喺度分析緊我哋啱啱俾佢嘅信息。咁我哋睇下佢覆翻啲乜嘢啦。好啦，咁跟住你就會見到咧，我哋啱啱冇填寫公司地址，咁所以佢依家就問翻我哋啦。咁然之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個地址係寫得唔夠準確嘅。咁我哋依家就寫翻一個比較準確啲嘅地址先啦。咁我哋就 copy and paste 翻個地址同埋我哋個名啦。咁然之後傳真我哋就話唔需要，咁佢會當作冇，可唔可以啊？咁我哋就同佢講翻冇就可以啦。咁然之後拍攝時間正唔正確？咁我哋睇翻上面就係正確啦。咁我哋就同佢講翻 yes。咁好啦，我哋而家就應該係答晒佢所有嘅問題啦。咁然之後佢應該咧就係會記錄翻我哋嘅資料咧去我哋嘅 Excel 表先，然之後再用我哋嘅整 PDF 嘅副流程咧，就會幫我哋整成份 PDF 出嚟嘅啦。咁睇下，但係佢而家未整喎，咁睇下有啲咩問題啦。哦，原來個 AI 咧就驚我哋嘅答案寫得唔夠詳細啦，咁但係而家我哋人手 judge 咧就係覺得呢個答案係準確嘅，咁我哋就直接同佢講話 just fill it in 啦，咁我哋就直接叫佢 fill in 呢一個答案就 OK 啦。咁我哋又依家睇下到底佢會做啲乜啦。又有問題喎。OK，咁佢依家咧就會匯報翻所有嘅資料俾我哋知啦。就公司名係咪呢一個啦？公司地址係咪呢一個啦？我哋嘅聯絡人、我哋嘅電話、傳真係冇嘅，拍攝地址、場地、電力所需等等好多唔同嘅嘢。咁我哋 confirm 翻一次冇嘢嘅，我哋就可以同佢講話 Yes, this is right 啦。咁佢就依家應該會幫我哋開始做我哋個 PDF 檔出嚟㗎啦。好啦。咁你依家見到咧，佢會用 Google Sheet 嘅呢一個 tool 啦。咁基本上佢就係會記錄翻我哋啱啱所有嘅資料咧，就入去 Google Sheet 入邊㗎啦。我哋就可以打開翻我哋嘅 Google Sheet 啦，你就見到我哋啱啱寫嘅資料咧，就已經準確咁樣記載咗喺度㗎啦。咁然之後我哋依家望下我哋智能填表嘅呢一個 tool 啦。咁呢一個 tool 咧就會連落去一個 sub workflow 嗰度。咁呢個 sub workflow 咧就首先佢淨係會 trigger by 另外一啲 workflow 啦，即係如果有另外一啲 workflow 叫佢嘅，佢就會開始做嘢㗎啦。咁你依家咧就會見到佢依家就叫咗佢做嘢啦。咁然之後我哋依家就可以試下手動咁樣去 active 佢，咁就大家可以清楚啲睇下發生緊啲乜嘢嘅事情啦。咁首先咧，我哋就會叫個系統咧讀取翻我哋嘅 Google Sheet 嘅所有資料啦。咁我哋要攞翻晒所有資料落嚟去俾呢個 workflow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用一個 JavaScript 咧去攞翻晒所有嘅資料啦，即係你會見到我哋有我哋嘅公司名啦、公司地址啦、聯絡人啦等等唔同嘅
嘅資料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叫一個叫做 PDF.co 嘅一個網站啦，就叫佢幫我哋 generate 一個 PDF 檔嘅。我哋就要跟住佢嘅 documentation 嘅格式咧，就去 upload 翻一啲資料俾佢哋嘅。呢一度就有好多 documentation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係要做一啲 editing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跟翻佢所寫嘅嘢咧，就要 upload 翻啲資料俾佢啦，同埋要俾翻個 API key 佢啦。咁你所有嘅嘢都會喺佢哋個網站嗰度揾到嘅。咁好啦，我哋整完個 PDF 檔之後咧，我哋呢個 sub-workflow 咧就會下載翻我哋個 PDF 啦。咁然之後最後咧就會 send 翻去我哋嘅 WhatsApp 嗰度。咁你依家就會見到啦，我哋啱啱整嘅嗰一個 PDF 檔咧就喺呢一度啦。咁我 paste 翻上嚟呢度俾大家睇啦。咁你就會見到已經自動寫晒㗎啦。頁數2頁，啱啱我哋個公司名、公司地址、聯絡人、電話等等所有嘅資料咧就全部已經寫齊晒㗎啦。你見到選擇題都會係正確地咧就去寫翻個1點啦、1 tick 啦，咁然之後公司印咧同埋公司簽名咧，我呢一度就叫佢自己用文字咧去簽名啦。但係其實你哋係可以 send 一張相俾佢咧，咁然之後佢就會幫你將嗰張相抌落去嘅啦。或者你亦都可以人手 print 出嚟，直接簽上去同抌印咧都可以嘅。呢一條 workflow 咧，我會喺樓下 description 嗰度就會俾一個免費嘅 template 同埋一個免費嘅安裝指南咧，俾大家一步一步咁樣跟住啦。咁然之後，如果你想去學習點樣去用 WhatsApp，咁如果你中意我用一啲咁簡單嘅方式去介紹一啲實用嘅 AI 系統，去俾大家認識到底 AI 點樣可以幫你哋去慳時間嘅話咧，咁就希望你哋可以喺樓下點個讚同埋留言，到底你哋想睇啲乜嘢嘅 AI 智能系統啦，或者同我講到底你希望呢一啲片會有啲乜嘢嘅進步嘅。好啦，咁呢一條片就係咁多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